尋晚你瞓着咗大概8個鐘，嗰8個鐘裏邊，你冇意識、冇思想，唔知自己叫乜名。嚴格啲講，嗰8個鐘裏邊冇一樣嘢喺度做緊你就係唔喺度咗。然後朝早你一醒，你即刻知道自己係邊個，知道自己喺邊，知道尋日有件事未做完。呢個動作你做咗幾萬次，做到你覺得佢完全唔出奇，但係佢好出奇，因為中間隔咗一段完全空白，空白前面嗰個係你，空白後面嗰個都係你，係邊個過咗去？第一季由頭到尾拆到最後同你講，搵唔到一個固定嘅我，5韻裏邊冇，18屆裏邊都冇。咁今日呢一堂就係嚟收呢個尾。如果真係冇過我，係邊個記得尋日？係邊個保住你啲習慣？係邊個一路驚住你怕嗰樣嘢？睇返張地圖，上一堂渡輪呢一區亮咗一半，今日呢一堂佢會全亮，之後呢就入第2區。而今日要做嘅嘢好簡單，問一條問題，問到你覺得非答不可，因為之後12堂全部係喺度答佢。先返去第一季003堂，5韻，5個零件，一條線。當時我哋逐件拆到最後5件零件全部揾到，但係嗰個用緊呢5件嘢嘅人揾唔到，冇一個都冇。好，咁如果冇人喺度，點解條線仲行緊？點解尋日嗰件事今日仲喺你度？你細心諗一諗，你身上有幾多嘢係接住上一秒嚟嘅？你識講廣東話，你識踩單車，你10年冇踩過，上返去5分鐘就返晒嚟。你冇喺度背過任何嘢，但係佢喺度。你細個畀人嚇親過一次，30年之後同一種聲，你個心口仲係會抽一抽。你唔係決定要驚，你已經驚咗。咁呢啲嘢放咗喺邊？你話放喺個腦度，好，但係佛學呢邊喺1700年前畀咗另一個答案，而個答案唔係一件嘢，係一個一路做緊嘢嘅動作。呢個分別係今日最重要嗰個分別。呢個問題唔止佛學度問過，而家認知科學都問緊，佢哋揾遍成個腦，都揾唔到一個叫我嘅零件。你以為記憶係播返一段片？唔係，你每次諗返個腦都重新砌多次，越諗得多，改得越多。呢個講法同1700年前嗰個答案撞埋一齊，兩條完全唔同嘅路，睇到差唔多嘅風景，唔係邊個抄邊個，係兩個獨立咁睇到同一個方向。今日呢段原文出自《解深密經》，呢部經好緊要。上一堂講過，唯識唔係佛陀親口講嘅，但係跟住嗰句偈係經文入邊嘅原話，即係話唯識最核心嗰個諗頭喺經入邊揾得返個根，得4句28個字。阿陀那識甚深細，一切種子如瀑流，我於凡如不開演，恐彼分別執為我。你可能覺得頭3句幾深，但係最重要嗰句係最後嗰句，而佢講嘅嘢其實好簡單，佢驚你聽錯。一段經文講到一半啦，親自出聲叫你唔好誤會佢，
呢件事喺佛經入邊唔常見，我哋逐句查。第一句，阿陀那識甚深細。阿陀那係音譯，意思係執持、攞住、揸住喎，唔放手。所以呢個名嘅意思係有一個一路揸住嘢唔放嘅動作。佢揸住乜？揸住你尋日、前年、細個嗰陣所有嘅底。跟住三個字，甚深細，唔係話佢好高深，係話佢好細，細到你察覺唔到。你捉得到你自己諗嘢，你而家就捉得到。你知道你聽緊我講，嗰層叫意識，唯識入邊排第六。但係第一句講嗰樣嘢唔喺嗰層，佢喺下面，細到你一世都捉唔到佢一次。佢有個更常用嘅名叫阿賴耶識。阿賴耶都係音譯，意思係藏，即係一個倉，而個倉就係今日呢一堂條問題嘅答案。你尋日記得嘅嘢喺嗰度，你踩單車嗰下識喺嗰度，你嗰下驚都喺嗰度。你瞓着嗰8個鐘，意識收咗工，但係個倉冇收工，佢冇1秒收過工。第二句寫咗喺度嗰7個字，先講頭4個字，一切種子，個倉入邊放嘅唔係一件嘢，係好多好多粒種子。咩叫一粒種子呢？你做過嘅每一件事，講過嘅每一句話，都會留低一粒，唔係比喻上嘅留低，係真係有嘢留低咗。你今日對住個仔嗌咗一鑊，嗌完就算咩？唔係，留低咗一粒。你行過一次草地，睇唔出，行過100次，條路自己出咗嚟，冇人起過條路，係行出嚟嘅。你嘅性格就係咁樣行出嚟嘅，唔係一個我揀咗要咁樣喺啲底堆咗上去，堆到變成一條路。所以個倉入邊由頭到尾都冇一件叫我嘅嘢，入邊全部係底，一堆條件，一堆手尾。遠遠望落去，佢好似一個人，行埋去睇，係一堆嘢砌埋一齊。呢個分別就係冇我。第二句最後3個字就寫咗喺度，意思係好似一條瀑布。呢個畫面你今日記住咗之後，每一堂都用得着。你去到一條瀑布面前，你指住佢話嗰條瀑布，你咁講完全冇錯，佢的確喺度。但係你指住嗰下入邊有冇一滴水留低咗？一滴都冇。你講嗰個字嘅時間，面前條瀑布已經換晒，佢一直喺度，但係佢啲水一直都唔同。呢2句同時係真，你可以話咁唔係一條瀑布喎，係1億滴水順住行，唔係啱。但係你依然指得到佢，你依然約到人喺嗰度等。呢個就係唯識答緊嘅嘢。你唔使有一個固定嘅我，都可以有一個一路連住嘅你。個倉唔係一間屋，個倉係一條瀑布，入邊啲嘢每一刻都喺度換，但係佢留個樣，認得出係你。你30歲同你5歲，身上冇一粒細胞係同一粒，諗法變晒，鍾意嘅嘢變晒，但係你會話嗰個都係我。你講得啱，唔係因為入邊有舊嘢冇變過，係因為條流冇斷過。停一停，諗一樣嘢，
你身上有邊個習慣係你自己都唔記得幾時開始㗎？諗到嗰粒就係一粒種子。第一條題，第二句最後嗰三個字，想講嘅係乜？A 個倉入邊啲嘢好急，好亂啊。B 睇落係一條，其實每一刻都換晒。三、二、一。B 誰壞？個重點唔係快，係換。一潭死水都可以叫連續，但係佛學要嘅係另一種連續，邊換邊連。最後兩句，我於凡如不開演，恐彼分別執為我。逐個字拆，唔開演，我唔會隨便攤開嚟講。於凡如對住未準備好嗰啲人，恐彼分別執為我，因為我驚佢哋捉住呢樣嘢，然後話揾到啦，呢個就係我。你聽清楚呢個動作，佛學講咗成千年，冇一個固定嘅我。而家佢自己攞咗一樣嘢出嚟，叫做個倉。佢即刻知道會發生乜事，人一定會捉住佢，一定會話咁呢個倉咪就係我個靈魂咯。所以經文喺度畫咗一條線，而呢條線係第二季由頭到尾最緊要嗰條線。有三樣嘢，佢唔係。第一，佢唔係靈魂。靈魂嘅意思係有舊嘢由頭到尾唔變，由呢世帶去下世，但係個倉每一刻都喺度換。一個唔變嘅嘢，同一條瀑布，你揀邊個？唯識講嘅係瀑布，由頭到尾都係瀑布。第二，佢唔係一個前世記憶庫。唔係話你入邊有段片調得返出嚟就睇到你上世係邊個，入邊冇片，入邊得啲底嘅。底同片唔同，片係一件可以睇嘅嘢，底係一個令你今日咁樣反應嘅傾向。第三，亦都係最容易中招嗰個，佢唔係一個收埋咗嘅真我。好多人聽到呢度會安心咗，唔緊要啊。原來下面仲有個真我，唔係個倉，唔係你揾緊嗰個我，個倉係解釋緊點解你會覺得有個我。呢三個唔係，你聽落好似執字眼，但係第二季有一半嘅誤會都係由呢三個位入嚟，所以呢，我今日講定第二條題。經文話我於凡如不開演，係因為乜？A 呢個道理太深，講咗人都聽唔明。B 佢驚人一聽就當咗佢係靈魂。三、二、一。B 唔係怕你唔明，係怕你太快明。太快嗰個明，通常就係捉錯咗。收個位，返去五蘊，最後嗰件零件叫色蘊。第一季講佢嗰陣得幾分鐘，而家將佢放大，放大之後入邊唔止一件嘢，入邊有八個部門，而阿賴耶識係最下面嗰個，所以第二季唔係一顆新嘢。係將第一季其中一格拆到見底。講一個好實在嘅例，有個人戒咗煙，戒咗3年，真係戒到，唔係戒緊。一日夜晚，佢行過一間便利店，佢冇諗過食煙，佢諗緊聽日返工要交嗰份嘢。就喺行過個門口嗰下，佢隻手向住個袋喐咗一喐，佢冇叫過嗰隻手喐，
喐完之後佢先發現，然後佢會諗，又係3年啦喎，係咪我其實仲想食㗎？唯識會話呢，唔係，你冇想食，你嗰個想喺第6個部門度，而佢由頭到尾都冇出過聲，出手嗰個係樓下，係嗰粒你3年前種落去嘅底，佢仲喺個倉度，佢冇消失過。呢度有2件事要分開，第一，你冇失敗。你隻手喐咗一喐，唔代表你3年白費。第二，條路仲喺度，3年冇行，草生返咗一半，但係條路仲喺度，呢個就係種子。咁點算呢？唯識嘅答案唔係叫你去消滅嗰粒種子，消滅唔到，你冇一個掣可以撳。佢嘅答案係，你每行多一次新路，就種多一粒新嘅。你唔係喺度鏟舊路，你係喺度行新路。3年前你隻手識自己喐，3年之後佢喐完會停低，再耐啲佢唔喐。呢個過程有幾耐，睇你種幾多粒。所以上一堂條問題，我明道理，但係做唔到。今日答咗一半，唔係你意志力差，係你講道理嗰個部門同出手嗰個部門唔係同一個。另一半喺第3區，點樣種落去？要種幾耐？點解有啲種一次就入咗？嗰4堂專講。第3條題，佢嗰隻手向住個袋喐嗰一喐，係邊個做嘅？A，你心底裏邊其實仲想食。B，一粒舊種子，而第6個部門呢，根本未出過聲嘅。3、2、1 B 就呢個分別好重要。當你以為係我仲想食，你就會鬧自己。當你知道係一粒舊底喺度喐，你就會知道要做乜。再聽一次，慢啲。阿陀那色甚深細，一切種子如瀑流，可遇梵如不開演，恐彼分別執為我。溫習今日3件事：第一，冇一個固定嘅我，同有一個一路連住嘅你，唔矛盾。一條瀑布就係咁。第二，接住嗰樣嘢，唯識叫佢做阿賴耶識，意思係一個倉，入邊唔係片，係底，而且佢唔係靈魂。第三，連經文自己都驚你聽錯呢一段，所以你今日聽得慢，係啱嘅。張地圖，導論2堂，今日全量，下一堂開始入第2區。今日我留咗一樣嘢冇講，我話咗有個倉喺最下面，咁個倉上面仲有幾層？仲有7層，連個倉一共8個。你嘅眼、你嘅耳、你嗰把我覺得嘅聲，全部係入邊唔同嘅部門。下一堂由最面嗰層開始，就係你以為嘅諗嘢，你會發現佢其實只係第6個部門。我係佛牛 Viva， 第2季唯識論心嘅零件清單，訂閱開埋提示，唔好跳堂。呢一季一堂接一堂。留言題，你有邊一下係你嗰隻手已經喐咗，你先發現自己冇決定過，寫低佢，嗰下就係今日講嘅嘢。下一堂見。